箴言第4章第23節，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發出。牧師講起呢個唔合理咧，就我諗起嗰個對比咧，就算個閃電俠咧都會識得，就算唔 cancel 咗個咧，都識得要救翻佢啊嘛。就算到最尾個票房都係輸噶啦，但係唔會輸得咁慘，起碼嗰出戲嗰個叫影評咧係正面嘅，係好嘅。但係只不過個主角真係實在後來佢做咗閃電俠之後咧，嗰個人太衰嘅變得，所以一掹唔翻。甚至乎其實我嗰陣時咧，我有睇過嘅。其實佢用翻嗰出戲裏邊咧去諷刺翻佢自己嘅，佢特登改佢，因為佢差唔多完全翻拍翻啊嘛。然後咧佢就揾一個咧叫做另一個時空嘅閃電俠啊嘛。而另一個時空嘅閃電俠咧，其實嗰個人咧就係現實當中個男主角就係個咁嘅人啊嘛。係，然後就而嗰個主軸嗰個咧就好嘅。然後佢翻咗去另一個宇宙嘅，見翻自己嗰個自己咧就係好似佢現實咁衰嘅。咁用咁反諷翻自己咪，但係都救唔翻。因為個主角嗰個真實太差，但係你見到華納咧都識得咁樣純粹，即係叫拍咗啦，起碼都收翻啲咁樣咧，都盡量去救嘅。但係咧佢完全呢個白雪公主係完全一啲挽救嘅動作都唔做，真係好奇怪。因為原因就係咁套戲由未開始拍嘅時候已經預咗係失敗啊嘛，唔同閃電俠開頭係成功，係冧尾人衰啊嘛。但係而家佢根本拍嘅時候已經預定咗件事係要咁走向一個極限啊！即係戲同埋個人嘅衰嘅角色，導致到相互相成，搞到咧將白雪公主 destroy 晒啊嘛！直情係人哋可以直下意識就會轉咗入呢一個咁樣嘅 compare 當中，因為其實呢個係刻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淨係諗下嗱，以和你迪士尼咁識賺錢，佢好識賺錢噶啦，係咪先？佢有冇可能將神奇女俠嘅角色走去做一個後媽？你諗下先。咁神奇女俠咧，如果真係好成功，人哋好憎呢個後媽啦，咁所以唔正常。咁你唔覺得唔正常？咁成件事根本已經係刻意滅咗呢個角色噶嘛。即係如果你而家咁睇翻，正常係梗係唔識好似我咁諗啦，係咪？咪就係點可能啫？因為佢直情係要由頭到尾仲去食噶嘛。即係美國隊長係咪？即係你做好多集都美國隊長唔會突然間呢度走出嚟，走去變咗壞角色噶嘛？佢就走去成為經典嘅歷史上面第一個邪惡嘅女人，肯定係佢噶啦。我哋意識當中係咪？你揾神奇女俠去做啊？你使唔使咁啊？你然後揾個咁醜嘅咁醜喎，盲噶你揾個咁醜嘅做白雪公主，你唔單止係破壞咗呢套戲啊，你淨嘥咗呢個神奇女俠啊嘛？唔通人哋將佢兩個琴巴又話直有一個新角色叫神奇後媽，唔通係咪先？你能唔能想象到？你想象唔到咁，點可能迪士尼犯一個咁低級錯誤啊？從來冇可能。佢叻過你啊！你未諗嘅時候，人哋已經諗咗多你幾步啦。但係佢冇理由呢啲咧，擺明係刻意湮滅咗呢一件事。嗱，你諗下先，再加埋喺成個過程當中咧，呢個被人哋覺得係即係連佢個女都唔想佢阿媽去做。呢個皇后啊，你做神奇女俠咪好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問題就係咁，連跟住排落去嘅時候咧，都係女主角同呢一個神奇後媽唔啱嘅。咁你大家都一定幫神奇女俠噶啦，死梗噶啦，佢呢邊一定死梗，係咪先？即係呢邊係第一委屈佢，第二你又做得咁衰，然後第三出嚟仲要係呢個人幫你，所以揾第二個角色同佢唔啱牙咧，都唔會咁快整死佢嘅，係咪先？揾一個真係醜樣到朱小姐咁樣走上去，係咪？咁唔會有問題噶，你唔會有問題。佢哋同佢唔啱咁，唔會話咩？成個故事都唔正常，唔會咁唔平衡嘅。個個都會識得選角色，但係你唔會差得咁緊要噶嘛？個角色差得，但係你睇到個角色再加埋嗰成套戲咧，就已經今係一個局嚟嘅。由頭到尾，個女主角今日由頭到尾一條龍底下係要咁樣走向。因為你睇佢由個戲劇嘅轉變，再加埋呢個後媽咁安喺呢個角色，而呢個後媽就係而家嘅神奇女俠嘅話咧，就更加唔使玩。呢個仲係猶太人兼及仲有喺以色列當過軍嘅，你根本唔使玩啊，冇可能唔會有個咁嘅結果嘅。但係當然啲人就喺潛意識嗰度啦。但係問題喺套戲拍之前冇可能未諗過呢啲嘢，係絕對冇可能。並且一預早就預呢一啲嘢出現嘅時候，你就已經撳佢。
所以咧揀你都冇可能要毀咗神奇女俠去做呢一套嘢，係咪先？除非預咗呢套嘢會毀滅啊，咁呢個神奇女俠就唔會被毀啊。咁所以唔好嘥到神奇女俠噶。如果呢套嘢拍得唔好，係嘛？咁所以成件事根本係計劃晒，同埋係好高張嘅方式去做嘅。所以應該係我哋又係我哋拍嘅呢個，因為我哋搞出嚟。箴言第4章第13節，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發出。神因眷愛漫步，伴我挽手閒步，縱處身迷亂的世途，但我不會卻步。神道理永遠牽引在旁，常為我解說預告，長夜裏教我警覺辨清前路，內心裝鼓舞。神聲揮密布，常照耀路途，儘管世事上存着變數，但我心中知道，神是金果貴寶，如身軀漸老，仍然奉美好，經過風雨波濤，持續決定為耶穌，情逢歲月氣息收縮。